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嘅屯門南延線嘅追蹤影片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嚟到屯門，即係屯馬線全新嘅終點站，未來嘅全新終點站。嗰個新總站咧就叫做屯門南嘅屯門碼頭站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喺輕鐵月台啦，準備行過去屯門南嗰個位啦。咁我哋其實呢度都好近屯門南站，因為就係會直接轉乘嘅。所以咧就係好方便嘅轉乘屯馬線喺呢度，同埋加上屯門碼頭亦都係好多條輕鐵咧加埋一齊嘅一個車站啦。所以咧亦都係好方便嘅。如果轉乘屯馬線嘅話，如果想由屯門想出市區各個地方啦，咁屯門南站咧就喺嗰邊㗎啦，喺嗰邊。咁我哋行到過去嗰陣咧，再 show 俾大家睇個屯門南延線屯門南站嘅2025年6月上旬嘅建造實況啦。好，我哋而家休息下先。以我估計咧，屯門南站咧就係應該係我而家前面呢個位啦。咁其實我估咧，如果遲啲開咗屯門南延線之後咧，我估佢嘅盡頭就係呢個位啦。即係亦都係屯馬線終點站嘅盡頭位就係呢個位啦。咁咧，你呢度望住咧係望到屯門嘅碼頭啦。屯門碼頭應該係呢度後面嘅我估。咁咧，佢呢度會咁樣，由呢個位咁樣行過嚟，經過呢個交通燈咧，就過到去屯門南碼頭總站啊，輕鐵總站。同埋再遠少少咧，就會去到屯門碼頭，真係嘅屯門碼頭，可以搭過海小輪咧過去東涌啊或者大澳嘅。咁我哋首先我哋行一行呢邊先。同埋咧，因為咧呢個工程亦都咧令到呢個湖景路咧改咗道啦。其實令到呢一個湖景路都行到好迂迴啦，要轉嚟轉去先至去到盡頭。所以其實咧所以呢樣嘢亦都係為咗起新車站而加呢樣嘢啦。但係我覺得比起我上一次嚟咧，其實冇乜點大分別嘅，因為咧佢都係未有一個結構興建，未有一個結構起咗啦。不過都起得比較慢，比我預期中慢。但係我睇翻十六區站咧，如果大家睇上一集十六區站咧，我估應該都驚喜嘅，因為佢地基都搞掂咗。但係屯門南站就冇乜進度咯，我見到就係咯，冇乜進度。所以我覺得我哋要隔一段少少耐嘅時間先至好再更新啦。咁我而家過對面先。好，咁我哋過咗對面之後咧，我亦都見到呢度咧係工程進行緊啦。我估呢度應該未來嘅車站出口嘅位嚟嘅。呢個天橋咧而家變咗做工地啦。點解咧？係因為呢個亦都係未來連接屯門南站嘅天橋嚟嘅。我估佢而家都會進行翻新㗎啦。如果起呢個新車站，我都好期待呢個新車站落成之後，令到呢條天橋咧可以變成點咯？係啊，會翻新咗啊，定係會有一個新碌嚟俾大家睇啦？咁呢個天橋梗係荒廢咗，就改建緊啦。不過我見過屯門南站仲未個結構仲未有咧，所以我覺得我頭先以為呢度可以上翻去啦，但我係唔得嘅，因為咧而家港鐵封咗呢度啦，同埋亦都呢度俾大家睇下佢嘅臨時嘅交通措施個表啦。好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，我哋見到一間小學啦。港鐵咧就又鋪過呢間小學嗰啲學生咧
睇屯門南延線嘅工程嘅環保措施啊，或者教學嘅用途呢，喺呢間嘅小學亦都有講過嘅。如果大家有睇過港鐵嘅新推出嘅屯門南延線嘅介紹，或者附近嘅社區嘅設施嘅介紹呢，咁我估應該係有寫頭先呢間小學嘅，我估係呢間啦。我並知邊，如果我講錯嘅話，可以喺留言同我講翻，佢係邊間嘅，同埋可以講完之後，可以下次呢拍屯門南延線，即係下幾個月之後嘅屯門南延線，跟追蹤呢可以再拍多一次，同埋講翻嗰個真正嘅正確位啦、正確嘅學校名啦。咁我哋而家嘅直行呢，咁我哋就去到另一邊啦，就係一個巴士站，係啊，巴士站嚟呢度。我哋呢度呢，其實你成個湖景路呢都係咯，成個湖景路都變成另一個景象啊！以前係一個普通嘅一個馬路加單車嘅行人路嘅一個路啦，而家變咗做咁樣咯，同埋係咯，好大轉變啊！呢個位，同埋遲啲如果要打樁都要好嘈嘅，即係我都估計。因為佢係始終係一個高架嘅一個車站啦，所以打樁都係避免唔到嘅，所以可能會影響到附近嘅樓景啊，同埋噪音問題都會嚴重咗。可能要裝減屏嘅要。係啊，要裝減屏。或者好似當時西鐵路段嗰咁樣咧，係要裝。組裝咯，好似洪水橋站咁樣咯。西鐵係裝好多減設施先。一嚟啦，二嚟咧洪水橋站都係用即係拼砌嚟整啦。所以咧，我唔知屯門南站會係咁整啦。但係如果真係咁整，我覺得會靜啲咯，會令到呢個地方空間靜啲咯。咁我哋而家去另一個角度度睇下個屯門南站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過翻嚟對面啦。我哋去咗對面之後，我哋睇下另一個角度咧，睇嗰個屯門南站啦，同埋呢個都順啲嘅條路。咁我哋而家遠處望咧，就係屯門南站啦。係啦。咁我哋繼續直行咧，就會去到盡頭。頭先啱所睇嘅天橋咧，另一邊咧就我估應該係屯門南嘅，即係屯門南站就呢個位起啦。咁另一邊嘅天橋咧就應該係呢個位嘅前面啦，前面呢度。同埋呢度你都隔離有個兆禧食坊啦，但係兆禧食坊上一次介紹片已經講過㗎啦，所以咧唔需要再額外再講啦。咁我而家繼續行呢個屯門南站啦。
好啦，俾大家睇完成個屯門南站之後呢，咁我哋嘅呢條片第二集呢，就去到咁多啦。中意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同埋關注我啦，訂閱我同關注我同埋按鐘仔同埋讚好。咁我哋下條片呢，就係、屯門南延線嘅第3集，就係高架橋、跨河橋同埋屯門新泳池同新嘅社區設施介紹啦。咁我哋下一次會再嚟更新，我估應該係1年或者大半年後啦。同埋呢，雖然第3集唔記得講，但係第2集會同大家講。我哋下星期我哋會追蹤呢東涌線嘅新車站，中涌東同東涌西站。因為我收到風呢係2027年會開嘅，所以呢，我哋應該會率先會喺嗰度呢睇下個東涌個延線起成點啦。之後睇下會唔會再翻嚟屯馬線，或者睇多幾次北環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下一班的电车在月台进站了，雀跃的心无法再稍待片刻，不知道为